大家好啊，我係博博爸爸。今日嚟到坑口站，就想帶大家由坑口站行到去呢個將軍澳體育館。中意呢條短片嘅話呢，可以俾翻個 like 啊！覺得有用嘅話呢，可以分享俾你身邊嘅人。我哋係一條教育嘅頻道，好需要你嘅支持，歡迎訂閱我哋嘅頻道。好啦，我哋依家開始啦。嚟到坑口站之後，我哋要去揾 A1 出口蔚藍灣畔。離開咗 A1 出口之後，我哋向前行，嚟到呢一個常寧路，跟住我哋會轉右，一直行，去到紅綠燈嘅位置呢，我哋呢就要轉左，跟住呢等候紅綠燈。咁過咗馬路之後呢，我哋會一直行。喺商場嘅左手邊呢，會有一個入口。咁喺呢個入口度行入咗去之後呢，我哋呢就會到咗呢一個常寧遊樂場。喺呢個位置我哋要轉右。咁跟住呢，我哋呢繼續向前行。喺個位置呢，我哋要轉右，跟住呢，我哋會繼續向前行。喺前面呢個位置呢，我哋要再轉左呢，跟住呢就會有一大條呢直路呢，我哋呢就要行到呢一條直路嘅盡頭。到咗路嘅盡頭呢，我哋呢就要轉左，進入呢個寶順路旁邊嘅行人路。跟住呢，我哋沿住行人路呢繼續向前行。咁大家都睇到啦，我呢個呢係颱風之後拍攝嘅，咁好多樹呢，好多冧樹啊，都係未清理嘅。嚟到呢個位置呢，我哋呢就要轉右，跟住呢，我哋呢就要穿過呢個寶順路下面嘅隧道。過咗隧道之後呢，我哋就會望到呢個將軍澳游泳池，然後呢，我哋呢就要轉左，沿住呢個行人路呢繼續向前行。咁亦都係呢，我哋要行到路嘅盡頭。咁因為颱風嘅關係呢，仲有好多冧樹呢都未清理嘅。相信大家行嘅時候呢，亦都唔會見到呢啲冧樹噶啦。咁好快呢，我哋行到路嘅盡頭呢，我哋呢就要向右轉。過咗個單車徑，咁前邊呢，我哋望到呢一座呢，就係將軍澳體育館噶啦。咁我哋呢之後呢，我哋呢就要行返去呢個將軍澳體育館嘅正門。嚟呢個位置呢，我哋呢就要轉右。咁行多幾步呢，好快呢，我哋呢就會去到呢個將軍澳體育館嘅正門噶啦。我哋行入去呢個將軍澳體育館，過咗玻璃門之後，繼續向前行。前面有個藍色嘅木門嘅，咁打開埋呢個木門之後呢，我哋呢就會到達咗呢個將軍澳體育館嘅主場噶啦。咁好啦，我哋又介紹到嚟呢度先啦。中意我哋短片嘅話呢，可以俾翻個 like 啊！覺得有用嘅話呢，可以分享俾你身邊嘅人。一條教學嘅頻道，好需要你嘅支持，記得訂閱我哋嘅頻道啊！拜拜。